線索，誰刪剪？淚來滴乾你潛藏那一面，收斂極盡人前，遺留着實證說明有開始。給推敲，給推算，決意將推翻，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。就地目擊他，越走近越偏差，事實在分岔，重重謎團連環試態，千種心理見解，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。未及目擊他，用實驗做推翻。沒漏洞偏差，仍能尋回愛與真他。可分析去拆解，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？如果阿 J 真係煲兒所殺嘅，咁邊個殺煲兒咧？要媽咪開心，要佢冇事，除非捉到殺 J 嘅兇手。你講咗出嚟，會幫到佢哋揾殺煲兒嘅人㗎。如果你唔坦白嘅，你就係最有可以殺死煲兒嘅人。你唔想知道邊一個殺死你老公咩？你真係殺死佢細佬？我梗係冇啦，都根本唔關我事。佢位高㗎嘛，點可以攞到攀石冠軍呢？點解突然間會出現咗咁逃避嘅行為咧？因為佢心虛，佢同煲兒嘅死有關，佢唔敢面對你。我哋嚟到嘅時候，發現死者黃彩鳳，即係煲兒嘅太太 Cindy， 吊咗喺呢個吊線上邊，放佢落嚟就已經冇晒脈搏，冇呼吸。同時，我哋發現書桌上面有部手提電腦係打開咗，裏邊有佢寫嘅遺書。個內容係話點解要帶走我老公，留翻我一個，仲有咩意思？我要去揾我老公。Madam，房間冇搜掠個痕跡，亦冇特別發現。你哋去揾啲村民傾下偈攞料。Yes, Madam。肛溫係33.5度，死咗應該3至5個鐘頭。初步檢驗，死者面色發紫，而且眼睛結膜上面出一啲針孔狀嘅溢血點，好明顯咧就直至死嘅。不過正常嘅吊頸死亡，死者嘅頸部應該只會出現一條勒痕，但我啱發現嘅頸部有2條深淺唔同嘅勒痕重疊咗，要翻去仔細再研究。等你詳細報告。OK。唔該晒你。你要我冷靜，但我偏偏衝斷完一次又一次。如果我唔去揾Cindy同埋煲兒，佢哋根本就唔會出事。每個人都會有自己軟弱、失控嘅時候㗎嘛。唔係啊，好似你咁，你爹哋媽咪突然間喺你細個嗰陣時唔喺度，你到而家一樣做得好好啊！又好似 Paul Sir 咁，佢喺庭上面同自己老婆對質啊，佢一樣可以好理智同埋好公正。但係我咧，你對我係咪好失望啊？唔會。但係我對我自己好失望。Jim。你讀咗好多年心理學，你幫過好多人㗎啦。我好相信你同樣都可以幫到你自己嘅。Jim， 跳出呢個陰影，揾返正面嘅做人態度。我好相信，我識嘅 Jim 一定可以做得到。多謝你 ，Mandy。
我哋喺案發現場揾到一張包過嘢嘅保鮮紙，呢張保鮮紙有硬化嘅現象，經過化驗應該係包住一樣嘢超過10年嘅時間。我哋仲發現喺保鮮紙上嗰度黐住一啲啡色嘅物質，證實係人嘅血跡。經過 DNA 驗證之後，證實係屬於阿 J 嘅。阿 J 死咗10年，而你哋話保鮮紙包住一件物件接近10年嘅時間，咁好可能佢包住嘅就係殺死阿 J 嘅兇器。同意。殺阿 J 嘅兇器點解會喺阿 Cindy 屋企出現嘅咧？唔通當年煲兒真係有份殺阿 J 嘅？之前估計殺阿 J 嘅唔止一個人，咁即係話另外一個人走到嚟攞走咗殺死阿 J 嘅兇器，而 Cindy 咧就係被呢個人謀殺而唔係自殺嘅。我哋攞咗 Cindy 嘅手提電腦嚟做檢驗，上面嘅 keyboard 發現有寶兒同埋 Cindy 嘅指紋，但係指紋殘缺不全，唔排除有另一個人戴住手套喺 keyboard 上面打字，所以抹甩咗之前部分嘅指紋。咁即係話 Cindy 嘅遺書好可能唔係佢自己打嘅。我哋喺死者嘅頸部皮下咧，發現有2條重疊咗嘅勒痕。嗱，其中一條勒痕咧就有皮下出血嘅現象，亦都證明咗咧死者被勒嘅時候咧係仲有生命嘅跡象。但另一條就冇嘅，咁啊即係話死者有可能係俾人勒死咗之後再被吊起所造成。綜合你哋嘅驗證，咁即係可以肯定 Cindy 咧並唔係自殺，而係被謀殺㗎。同時間，我哋喺死者頸部第一條勒痕嘅位置，再揾到一啲嘅接痕，應該係一條軟式嘅布帶所造成嘅。呢條布帶係兩端，纏住頸部，用力一拉，因為布帶有闊度，而且比較軟身，自然就會扭埋一齊啦。所以布帶扭埋嘅接痕就留咗喺死者嘅頸部，只喺現場見到接住死者一條皮帶，因為質地比較硬，所以喺第2條勒痕入邊見唔到有接痕嘅出現。即係致命嘅係一條布帶，製造自殺假象嘅係一條皮帶。冇錯。Sunny，再同我做多個示範。嗱，我哋發現死者嘅後背嘅右邊呢個位置咧，亦都有一個圓形嘅瘀痕。但我哋相信咧，死者當其時咧係俾人從後一推跌咗落地下，然之後用佢右腳嘅膝蓋壓住佢右腰嘅呢個位置，然後用布帶從後將死者嘅頸部纏住，用力一拉將佢殺死。之後兇手製造出死者係自殺嘅假象，然後就攞走咗殺死阿 J 嘅兇器。咁究竟呢件物件係乜嘢？點解要用保鮮紙包住10年咁耐？我哋嘗試利用電腦還原翻究竟保鮮紙包住啲乜嘢。我哋影低咗保鮮紙唔同角度嘅相片，將放入電腦做咗分析。從硬化嘅程度、紙接痕上面嘅深度同埋方向，得出嚟嘅數據咧，我哋分析咗一個模擬嘅物體。點解呢嚿嘢咁似一個獎座嘅？希望係一個新嘅線索。絕對係好好嘅線索。唔該晒咁多位。兩位阿 Sir， 我哋30幾年老字號㗎，經過我哋鋪頭所做嘅獎座啊、獎杯啊，真係多到數都數唔盡嘅。呢位阿 Sir 而家傾緊呢本咧，係我哋咧91至到01嘅訂單記錄嚟㗎，你慢慢傾嚟睇下嚇。唔該晒，老闆。浩 Sir 冇提到保鮮紙上邊有生鏽跡，究竟個獎杯係咪用金屬做咧？如果用保鮮紙包住個獎杯10年都唔會氧化㗎。使唔使再問清楚報 Sir？喂 Sir， 問我咪得咯。如果你驚住話係氧化會生鏽嘅話，用水晶膠料啊嘛。我唔係話勁叻啊！10幾年前我哋啲行家用鋁質料嗰陣啊，我已經快佢哋一步，用水晶膠料。呢本記錄入邊都有㗎，你睇下。你呢個係啦，用水晶膠做㗎，真係嗰啲料唔同嘅，唔會生鏽嘅。有8、9成似喎。香港學界攀石學會。個獎座係由一個叫香港攀石學會訂做嘅，我哋學會 check 過。你哋估下當年係邊個攞呢個攀石冠軍？係 Alex。原來 Alex 咧攞過1994年全港學界攀石比賽中學男子組冠軍，佢攞個獎咧就係呢一個獎座。照咁睇，殺死阿 J 嘅兇器就係呢個獎座，咁即係話殺死阿 J 嘅兇手係 Alex。但係點解個獎座會喺煲兒屋企出現呢？好有可能係煲兒一直收埋咗呢件兇器，掌握住 Alex 殺阿 J 嘅證據。但 Alex 而家先至知道，佢為咗攞翻呢一件兇器，所以就先後殺咗煲兒同埋 Cindy。我哋而家夠晒料，請 Alex 翻嚟傾偈啦。做咩啊？你哋以為我殺咗 Cindy 啊？我諗你哋搞錯咗啦！你哋唔好冤枉我老公啊！我想問下，喺1994年，你係咪攞過一個學界嘅攀石冠軍？係。我哋有理由相信，你呢個冠軍獎座就係殺死阿 J 嘅兇器。你哋講咗去邊啊？先嚟屈我殺咗 Cindy， 而家再屈我殺 J， 咁應該煲兒嘅死又入埋我數啦。
鮑儀知道你殺死阿 J， 所以你殺人滅口，然後就攞翻你個獎座。我都唔知你講乜嘢。你哋一定要查清楚，我老公佢唔會殺人㗎。咁點解你老公個獎座會喺鮑儀屋企嘅？又點解釋啊？我由細到大運動好叻，大大小小嘅運動獎項都攞唔少啊！好多獎牌同獎杯都唔知劈咗去邊啊！而家你哋問我，我真係唔知喎。你做警察嘅，唔係咩都查得到嘅咩？不如你哋話翻我知啊。係咯，請講。阿 Sir， 我老公佢份人心直口快，但係佢係一個好人嚟㗎，佢唔會殺人㗎，你哋唔好拉佢啦，佢唔會㗎。收到，唔該晒。唔好意思，我諗我哋真係搞錯咗。我哋要拘捕嘅人並唔係 Alex， 而係 Michelle。你哋係咪玩嘢啊？有村民喺案發嘅時候見到一個女人喺 Cindy 屋企嘅露台嗰度拉埋窗簾，我哋夥計提供相片，佢哋就認得出呢個女人就係 Michelle 你。我冇啊！我冇殺人啊！我冇啊！張美欣小姐，而家懷疑你同 Cindy， 亦即係黃彩鳳嘅死有關，而家正式拘捕你。依家唔係事必要你講，除非你自己想講。你所講嘅，我將會一切記錄低，將來可能會作為呈堂證供。老公，唔會啊！我老婆唔會殺人㗎。老婆，你點啊？老婆而家唔舒服，你仲要拉佢？我冇事啊。我會即刻請律師啊！好。張美欣小姐，請你回答我哋嘅問題。我再問多你一次，點解你會喺 Cindy 屋企出現㗎？你哋唔使問，我要等我律師嚟，我咩都唔會講。對唔住。張美欣嘅代表律師嚟咗。唔該，你律師而家喺度，你可以回答我哋嘅問題啦。我有權單獨同我律師見面個嗬。同佢慢傾。放心啦，胡太，我一定會盡力幫你㗎。你淨係幫我做一樣嘢就得啦。係咩啊？幫我帶句説話俾我老公。呢個 Michelle 見完律師又話自己唔舒服要休息，依家休息咗咁耐啦，乜都夠晒皮啦啩 OK， 去睇下佢點啦，再拖都冇用，始終要面對。呢度，胡生嚟咗。點啊？你保釋你太太啊？佢仲要協助我哋調查，未就得住。況且我哋有權拘留佢48小時。我當事人胡啟仁先生其實係嚟自首嘅。你哋放咗我老婆啦，所有嘢都唔關佢事㗎。Cindy 係我殺，鮑儀、阿 J 都係我殺嘅。你喺案發嘅時候係點樣殺死 Cindy？ 我老婆有呢度嘅後備門市。嗰日我見到 Cindy 拎住我殺死阿 J 嘅獎座翻嚟，我一定要攞翻。於是我用條匙入屋，入到嚟見到 Cindy 拎住個獎座，我咩都冇講，就將佢推落地，然後勒死佢。我哋安排咗個假人公仔，你就當佢係 Cindy， 將你點樣推跌佢同埋勒死佢嘅過程做一次俾我哋睇。我推跌佢之後，就喺後邊跪住佢，等佢唔喐得，跟住我自己褲頭條皮帶出嚟，纏住佢條頸，再勒死佢。你肯定係用自己條皮帶勒死死者？係。根據驗屍嘅報告，死者係俾軟身嘅布帶所勒死，而唔係俾呢啲咁硬身嘅皮帶所造成。你有冇記錯？當時我應該係隨手執起一條Cindy擺喺附近幾條布帶，再用布帶嚟勒佢。咁條布帶咧？我哋喺呢一度，甚至乎你屋企都揾唔到類似嘅布帶喎。我好小心嘅，呢啲嘢梗係跟手燒咗佢咯。死者嘅後腰嘅右邊有曾經俾人跪過嘅瘀痕，你好肯定記得當其時你係用左腳嘅膝頭哥跪住佢。當時我應該係用右腳跪住佢先啱。你右腳韌帶係咪有啲問題啊？我做運動整親過嚟，不過好小事啫。當時情況咁急，我完全冇理到，一跪就跪咗落去。你講大話！一個人就算喺幾情急之下，自然反應係唔會用受過傷嘅腳嚟到發力嘅，身體嘅自然反應呃唔到人。你係咪為咗幫你老婆頂罪，所以講大話，將所有罪名攬晒上身？我冇講大話。當時 Michelle 喺度，
不過佢只係睇住我殺 Cindy， 係我喝佢生晒所有窗簾，我威脅佢唔好俾佢亂講嘢，全部都係我做。你哋唔好再威我老婆啦！你老婆有冇做過？我哋可以 check 到出嚟，唔會單憑你講嘅説話令到佢冇事。你哋想破案啫，我咩都認晒㗎啦。我老婆見到曱甴都會驚㗎，真係唔關佢事㗎。佢而家有咗 BB， 如果佢同個 BB 有咩三長兩短，我傾家蕩產都會告到你一副啊！似乎係 Michelle 透過律師通知 Alex 話佢有咗 BB，Alex 就唔忍心睇見自己老婆帶住個肚坐監，於是乎就走嚟自首，將所有罪名攬晒上身。其實呢個可能性咧都好高。我哋 check 過 Alex 嘅病歷記錄，原來一路以嚟咧都有睇緊醫生，好幸有 BB。Michelle 就利用 Alex 呢個弱點，令 Alex 甘心命抵幫佢頂晒所有嘅罪。其實呢個 Michelle 會唔會就係真兇？如果真係嘅話，呢個女人真係幾恐怖。表面上柔柔弱弱，其實係工於心計。我說服過 Cindy 相信我。喺 Alex 有問題嘅時候咧，我試過用心理學角度去分析 Alex。呢個人喺群體裏邊一直都擔當住 alpha male 嘅角色，分配工作啦、帶頭話事啦，同埋出主意嘅。佢係最有膽識，而且亦都係最中意表達自己嘅一個。大家睇嚟似乎分析得未算準確。呢個 Alex 可以係 alpha male， 不過有可能係質素差嘅 alpha male。即係如果有一個更強嘅 alpha 出現嘅時候，佢都只能夠變成一個服從者。冇錯。外表越係軟弱嘅女仔，可能內心係最堅強嘅。Michelle 可能係一個好出色嘅 alpha female， 即係話 Alex 會俾 Michelle 食住。呢啲人如果心存歪念，可以變得好恐怖。佢哋應該會好識得利用傳統女人柔弱嘅形象，反過嚟控制男人。如果 Michelle 真係咁有心計嘅話，加上佢啱啱有咗 BB，Alex 幫佢頂晒所有嘅罪，真係一啲都唔出奇嘅。我 check 過 Michelle 喺健身中心上堂嘅記錄，喺我哋拉佢前2日，佢仲教緊高溫瑜伽，仲係連續直落教3堂。呢個女人大咗肚，仲要做咁劇烈嘅運動，我覺得好奇怪，所以我懷疑 Michelle 係咪真係有咗 BB？ 佢咪講大話都好啦，我哋拘留咗佢咧都差唔多48小時。若果聽日4點鐘之前，我哋都冇新嘅證據，我哋就唯有正式起訴 Alex， 然後放走佢。咁睇嚟，你哋要爭取時間，盡快同 Michelle 問多次喎。我知情不報係我唔啱，你哋告我妨礙司法公正咩都好啦。我老公認晒罪啦，你哋仲有乜嘢要問我啫？我律師話㗎，你哋淨係可以拘留我48小時，你哋要放我㗎啦。我哋都知你就快要放出去，所以循例同你傾下啫。有冇嘢需要補充？我淨係知所有嘢都唔關我事。既然你老公而家認咗罪，講緊3條人命，佢有排坐㗎。你而家有咗 BB， 你諗住咩打算啊？多謝關心。我老公佢真係犯咗罪，係應該受到懲罰。以後條路點樣行，我有晒心理準備㗎啦。要你屈喺度幾個鐘頭，真係辛苦你。有冇見邊度唔舒服咁啊？你第一次陀 BB 都係穩陣啲，我哋轉頭揾個女伙計陪你醫院 check 下。我冇事啊，我有事我會自己睇醫生㗎啦。唔係咧，我哋有伙計陪你去，方便啲㗎。都可能唔使咯。你咁堅持唔肯去睇醫生，會唔會其實你冇 BB， 你想呃你老公，要你老公幫你頂晒啲罪？你哋又想冤枉我啊？我有冇 BB 唔關你哋事啊！講大話唔係犯法㗎。真係犀利，表面上就好柔弱，其實硬淨到不得了。你哋唔好咁啦，冇用㗎。仲有3分鐘，我走得㗎啦。我有保持緘默嘅權利，我唔會再講任何嘢。咩事？咩事 ？Alex 畏罪自殺，喺拘留所吊頸。佢而家點啊？送到醫院已經救唔返。你老公而家死咗喎，你一啲都唔傷心嘅？佢係殺人犯啊！你都識講啦，3條人命啊！香港冇死刑咋？如果唔係，佢應該殺人填命㗎。我可以點反應啊？況且佢對我都唔好，自以為聰明，其實蠢到死。佢死咗係好事嚟㗎。仲有1分鐘，我走得啦。
都係女人，我都覺得呢個女人好恐怖。我諗你自己想象唔到，你身邊嘅太太原來係個咁嘅人。到咗呢個時候，唔可以再縱容佢，講出真相。夠鐘，再見。唔好意思啊，你仲要辦埋手續啊？唔該你快啲，我1分鐘都唔想留喺度。咁麻煩你跟我嘅同事出去。你老婆要走啦，你睇佢樣幾得戚，佢一直咁樣玩你，你真係想俾佢走？佢動作咁敏捷，有冇 BB 都成疑問。有咗 BB 早幾日仲可以救高溫瑜伽咩？咁樣為佢真係唔值得。張美欣小姐，你又想點啊？我哋已經有足夠嘅證據正式拘捕你。你煩唔煩啊？你仲想玩乜嘢啊？你老公根本冇自殺，亦都冇死到，佢用指證你殺咗人添，你冇得走噶啦。根據你老公所提供嘅口供，我哋已經揾到勒死 Cindy 嘅兇器，就係你一件乾濕褸嘅布腰帶。我哋證實咗喺兇器上邊有 Cindy 皮屑嘅 DNA， 而喺腰帶嘅兩邊亦都揾到屬於你嘅皮屑，所以我哋可以好肯定，殺死 Cindy 嘅人就係你。你走唔甩㗎啦！我勸你都係坦坦白白將所有嘢話晒我哋知啦。所有嘅事應該係10年前講起，嗰日係星期日，我 Michelle、Bowie 約咗阿 J 去西貢玩獨木舟，咁啱我阿爸肯借日遊艇俾我，於是我就提議一齊去南丫島玩。嗰陣時我喺南丫島有間屋，好方便。我哋幾個過到去南丫島，先去咗便利店買啲啤酒、汽水同埋小食，然後就去咗我屋企。我哋幾個喺屋企傾咗陣偈，就準備去附近海邊玩獨木舟。我換好衫就去書房揾 Michelle， 點知一推開門，你搞咩啊？走開啊！Alex，你想搞我？我冇啊！你個人渣！我真係冇啊！你仲話冇？衰人嚟㗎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咩事啊？點會咁嘅？救命！阿 J， 唔使理佢啦，條友想救 Michelle 啊，佢抵死㗎。走，但係 J 行啦！救命啊！阿 J 係抵死嘅，不過我哋當時冇諗過佢會咁傷，以為佢自己會走，所以我哋一路都冇理佢。點知過咗幾日，我哋就去翻 Canoe Club 嗰度唔見佢，於是我哋去南丫島嗰度睇下，點知一去到一陣臭味，原來佢死咗。死啦！我哋殺咗人啦，點算啊？我哋唔可以坐監㗎。講得啱，我哋唔可以坐監㗎。陣間我間遊艇揾阿 J 條屍去附近荒島埋咗佢。咁點得㗎？遲早會俾人發現㗎喎！你聽我講啊！我話冇事就冇事。我而家同 Michelle 揸人拎過嚟，你又睇住啊！你陣間跟住抌咗個電話同個獎座啊！聽唔聽到啊？咁仲咪真係得㗎？不如我哋去自首啦！唔得，唔可以㗎！阿 J 係抵死㗎，阿力有事嘅話，我點算啊？喂，你做咩啊？你唔係使自爆大鑊，個鎖匙扣係你嘅。如果有咩事，我實拉埋一齊做嘢啦。我點都估唔到阿 J 條屍會俾人發現啊！你諗住抌個鎖匙扣落去，拖阿煲兒落水，偏偏就係呢個鎖匙扣露咗出嚟，俾陽光反射，先至俾人發現到條屍。係你自己種下嘅惡果，呢啲就叫天網恢恢。一日都係煲兒，如果佢唔係咁驚青，就冇事。而家啲差佬查到嚟㗎，你掹咗條鎖匙扣抌埋落去㗎。而家我哋揾到阿 J 副骸骨，咁咪乜都揾晒出嚟咯？點算啊？我警告你，咪攞個咁驚青嘅用出嚟見人。總之你醒醒定定，就一定唔會有事。點知佢俾阿占拍兩下，就慌失失毀走路，仲夠膽死嚟問我攞錢。所以煲兒出事之前，
你就約佢出嚟講數。佢大嗱嗱要我100萬，一個崩都唔少得，仲話有把柄喺手，隨時拎出嚟爆我大鑊。佢叫我好好地考慮，然後就落咗車。於是你趁寶儀落車就車死佢？初頭我都冇諗過，但係 Michelle 我喺隔離話，就算俾咗錢阿寶儀，佢都會繼續爆大鑊。佢話唔想我有事，我諗我死，不如寶儀死，所以我踩行油，車埋佢度。嗰個寶儀更加抵死，成日都驚驚青青，都唔係男人嚟嘅。咁你哋撞死寶儀嗰架銀藍色嘅車咧，而家喺邊啊？架車有個 friend 㗎，劏咗啦。你兩公婆都算狠毒喎，殺咗人之後仲可以若無其事咁幫 Cindy 辦寶儀嘅身後事嘅。寶儀講過，佢收埋咗 Alex 殺 J 嘅罪證，我要黐住佢老婆 Cindy 揾佢出嚟。男人喎，去到最緊要關頭，你有冇鬼用 ？Michelle 落緊嚟嘅，咁耐㗎。嚟啦 ，Cindy 你翻嚟啦？係啊，本記事簿你攞翻啊？攞翻啊！我聽日打俾你，再同你傾下寶儀喪禮啲細節啊。好啊，咁拜拜。我哋走啦。做咩面色咁難睇嘅？原來寶儀收埋咗攀石獎座。殺死阿 J 嗰個獎座？原來佢一直鎖咗喺銀行保險箱度，Cindy啱啱拎咗出嚟，仲捉住我問長問短，佢一定懷疑緊我㗎。我唔會俾你有事㗎，喺度等我。喂，阿 Jim 啊，我係 Cindy 啊，你講得冇錯 ，Alex 佢真係有啲古怪。我想見你，你收到口信即刻覆返我。上翻嚟嘅個獎座寶儀㗎？係啊，咁不如我幫你拎去殯儀館嗰度做寶儀嘅陪葬品啦。唔使啦，行開啊！你做乜嘢啊？個獎座我老公㗎，我要幫佢攞返。原來你都有份害死我老公，我要報警。咁耐㗎？點會咁㗎？我唔知，我唔想㗎。頭先佢話佢要報警啊，我唔可以俾你有事㗎。我都唔可以俾你有事。唔可以俾人知道佢係俾人殺㗎。我哋就報告，等人以為佢係吊頸自殺。成件事都係因你而起，好多都係你出嘅主意。你只不過當你老公係一件殺人工具，一直扮可憐佢利用佢。佢中意我，我要佢死都得，所有嘢都係甘心情願去做㗎。我冇逼佢㗎，而事實阿 J 同寶儀都係佢殺㗎。你話你愛我，點解要爆晒啲嘢出嚟啊？點解要咁樣對我啊？咁你到底有冇愛過我啊？當年我話 J 搞我，你即刻衝埋去打佢，講下你好 man， 我咪愛你咯。只係嗰一刻。係，我應該一早就飛咗你，自己冇用就好啦，仲要累埋我。點解我老婆變成咁㗎？我冇你啲咁嘅老公啊，躝開啦！得啦。我可唔可以問佢一個問題啊？你話我知，
究竟當年阿 J 係咪真係想搞你？係男人都想搞我，不過你細佬唔係男人嚟㗎，抵佢死。呢邊有個嘢，終於都真相大白，總算可以鬆一口氣。我知道我細佬唔會做埋啲咁嘅嘢，而家終於得個清白啦。阿 J 都會死得瞑目。真係只可以用恐怖呢兩個字嚟形容呢個女人。某程度上，Alex喺孭晒所有罪名上身，真係好愛呢個女人。咩為之愛得啱愛得錯，永遠冇辦法喺驗證裏邊去揾到答案。好多用科學角度去分析處理，唯有睇每個人自己嘅做法。唯有睇每個人自己嘅做法。做咩啊？你呢句説話曾經有個人都咁講過。係？呢個人我識唔識㗎？嚟，未正式多謝你添，多謝你。爺爺上咗嚟啊？係啊，你出街啊？嗯。哎呀，等我仲買咗啲滷水鵝翼，準備今晚同你嗒翻杯噶嘛。Sorry 啦，今晚我就陪唔到你，我約咗阿 Jim。扮到咁靚啊！睇得出，睇得出。不過冇理由咁快喎。咩咁快啊？你呢套衫唔得喎，入去換嗰套隆重啲啦。隆重啲？啊？去波咩？唉，你聽我講啦，包你冇錯噶。今晚啊，可能係你畢生難忘嗰一晚㗎。你好似知道啲咩咁喎？我今日咧去醫院咧探阿詹媽咪嘅病啊，我同佢不知幾好傾啊，佢啊不斷讚你係一個好女仔啊。咁跟住咧？佢包咗一個秘密俾我知啊，佢遲下會去加拿大嗰度醫病，但係佢又好唔捨得阿詹，佢想阿詹喺加拿大度陪佢，咁所以咧，所以咩啊？阿陳家，陳家？係啊，你個未來奶奶啊，開聲叫阿詹向你求婚啊，等你可以同佢一齊去加拿大啊！估唔到阿詹呢次嘅行動咁迅速，一日到我衰多口啦，將啲嘢爆晒出嚟，等你到時冇晒驚喜。不過你記住啊，一陣乜嘢都扮唔知啊嚇！都唔知你講真定講假嘅。講真㗎。我將啲鵝翼咧入雪櫃先，聽晚再同你食過。一講曹操就到。喂，先，嚟，博士，你都喺度啊？係啊係啊。喂，個飯買到啦。買乜嘢啊？明啦明。喂，又唔係咁慳啊嘛，花都冇摘。博士你真係好得意喎！你今日講啲嘢，冇一句明你講咩嘅？你咪彈嘢啦！你媽咪乜嘢都同我講晒啊！我媽咪同你講乜嘢啊？唉，橫掂我把口都衰開啦，唔爭在你阿媽咪同我講啊！佢話你今日啊會向阿 Mandy 求婚啊！唉，雖然冇花啫，但係你記住啊，一陣遞戒指俾佢嗰陣啊，要單膝跪啊，知嘛？喂，博士。呢樣嘢我揀咗好耐，希望你中意。唔打嚟睇下，我幫你。多謝。知道唔係戒指，係咪鬆咗口氣咧？又俾你睇穿咗添。我喺珠寶店嗰陣，我真係好有衝動，想買隻戒指向你求婚。但係睇到你頭先嘅表情，我就知道我自己最後嘅決定係冇錯到。我可唔可以知道你最後決定嘅原因啊？媽咪遲啲咧會返加拿大醫病，咁佢就好想我同細妹喺身邊陪住佢，但係佢係知道我會好唔捨得你，所以佢叫我向你求婚。如果你肯應承嘅話，咁我哋就一齊可以返去加拿大，咁就最 perfect 嘅。你怕我唔答應？仲未諗到你啊！而家就係諗緊自己嘅將來。你嘅將來唔關我事。Sorry， 我講笑咋。咁你諗掂你嘅將來未啊？諗好㗎啦，
就係翻加拿大繼續執業同埋繼續進修。進修？你記唔記得我同你講過，我話對自己好失望。作為一個心理學家，發生咗咁多嘢，先至知道原來自己有咁多不足，所以我好想去進修，希望可以做好自己先。所以其他嘅嘢，我冇打算再 plan 住。Sorry 啊。其實我都要講 sorry 嘅。爺爺話你會向我求婚，當其時我都呆住咗，我心諗唔好啩。所以一路同你嚟餐廳嘅時候，我一路都好擔心。我心諗，如果你真係向我求婚嘅話，我應該點樣拒絕你呢？到我呢個時候，我先知道，原來我都冇呢個 plan。原來我哋都一樣。我同你唔一樣。我未來嘅 plan 之所以冇遇你，係因為我冇信心做你嘅 Mr. Right。我亦都知道我唔係你揾嘅人。我雖然話我有好多不足之處要去進修，但係頭先所講嘅嘢，我可以好肯定，一定係冇錯嘅。你唔好質疑我啊！無論點都好啦，我哋兩個都會繼續係好朋友嚟㗎，係咪 ？Of course。Good luck。Thank you。希望好快你可以揾到一個喺你計劃之內嘅男人。承你貴言。唔該。喂，其實我哋一件唔少啊，因感情挫折而發生嘅命案啦。係啊係啊。依家啲人咧，一講到分手失戀，個個咧當正自己係劇中嘅男女主角咁，喊三喊四。係啊。咁點解 Doctor 鐘同阿 Jim 咁奇怪嘅嗬？乜呢個世界真係有再見亦是朋友嘅咩？有少啲咁啫。咁都唔使人哋翻加拿大，仲要幫佢搞 farewell party 啊！而家啲人離婚咧，都興擺離婚酒噶啦。嗰啲人咧諗住乘機賺份人情，過翻筆啫。多得鐘呢叫瀟灑有心。我都覺得多得鐘好正㗎。喂，聽講話咧，佢拍過好多次拖都散喎，真係唔明喎。愛情即係點咧？愛情，我都唔係好明。飲啊！你都幾得意嘅喎。通常啲人咧就讚我靚得嚟有味道啦，靚得嚟啊有個性咁啊，好少人讚我得意嘅喎。我係話你冷血啊！你個好姊妹甩拖，你都唔會戥佢唔開心嘅。Mandy 都冇唔開心，我做咩戥佢唔開心啫？誒，你話如果我哋分咗手咧，唔知你會唔會好似阿 Mandy 咁一樣咁瀟灑咧？未試過喎，試咗話俾你知。係，醜嘅唔靚，好嘅靚。我覺得一對 couple 一齊開心就話啫，如果唔夾唔開心嘅話，勉強喺埋一齊啊，咪盞冇癮。咁啊係，因了解而分開。如果真係唔夾嘅，早啲分手可能係件好事啦。啊，其實我對你唔係好了解嘅啫喎，我都未見過你屋企人嘅，你都係快啲咧，等我了解清楚啲。如果我哋唔夾嘅話咧，我就同你拜拜。好咯啊你今晚成晚都喺度講衰嘢。其實咧，我諗住咧就準備帶你翻去見家長嘅。我相信你了解我之後咧，你一定會更加冧我。睇下點？得啦，呢度啊！好嘈啊！好彩我個仔啊，一味掛住做功課啊，仲未拍拖啫。如果唔係，有排煩啊！我哥話後生仔女拍拖 no big deal，順其自然啦，係嘛？咁啊係啊！而家啲仔女要拍拖咧，父母真係估唔到㗎。咁啊係。你幾時咁夾㗎？好難啊！其實兩個人咧分咗手之後咧，仲可以做好朋友嘅。好似我同你 ex boyfriend 咁樣啦，分咗手之後不知幾好啊！我而家啊仲做埋佢女嘅契媽添啊！睇呢個樣又唔似咁大方喎。睇你個樣啊，就知你小氣鬼啦！咁咪正常翻啦。總之兩個人曾經喺埋一齊都算係緣分嚟嘅。點解分咗手之後大家要憎大家咧？呢句説話幾啱聽啊！等我仲以為你有啲嘢問你我嫌添。Not bad。我同 Mandy 拍檔咁耐咧，睇住佢拍咁多次拖啊！我最睇好就係今次，真係估唔到你哋最後都係要分手。其實 Mandy 拍幾多次拖都冇用，喺佢心裏邊咧，其實一早已經有咗一個佢需要嘅男人抱母喺度，只不過自己唔知道啫。如果佢一世都唔知咁點算？如果你繼續係佢好拍檔嘅，佢總有一日會知道。哇 ，sorry 啊，佢今日個 seminar 咧開遲咗，所以亦都撐遲咗。唔緊要啦，你今日做東，大家一定等你嘅。咦，兩個咁好傾，傾緊咩啊？冇嘢。
講緊你啊！講緊我？驚你嫁唔出咯？嘿，你同我少擔心啦，我未想嫁啫嘛，我要嫁嘅話好快嘅。我話你咁都得？點解唔得啊？驚你為咗嫁而嫁，愛錯人啊！其實啊，有咩為之我得啱我得錯啊？根本冇得估計嘅。最緊要咧睇每個人自己嘅造化嘅啫。咩為之愛得啱愛得錯，永遠冇辦法喺驗證裏邊去揾到答案。好多用科學角度去分析處理，唯有睇每個人自己嘅做法。你呢句説話曾經有個人都咁講過。但我自問做好事係做得多，應該會收成正果嘅。喂，醒啦！哇，嚟啦！搞錯，你搞手嚟啊！今次你，我今日有個好重要嘅 medical assignment 啊，早走唔到啊！誒，唔好講咁多嘢，叫 Simon 攞啲酒嚟，懟兩杯先再講。啱，快啲叫佢嚟，我好肚餓。喂，Simon，喂，嗱，我都話 Simon 咧係最知我心意嘅。Simon，愛死你！咁我諗咧，你要愛 Pro Sir 先得啦，因為咧係你嘅最佳拍檔幫你嗌嘅。 Pro Sir， 喂，唔該晒你喎。唔使。快遞啦！好啊，你有咩？凍檸茶啦，唔好飲咁多酒精啦。嗱，我誓死追隨寶哥嘅，我都係凍檸茶。你係咪一凍檸茶都係咁多嘢講？寶哥轉軚啫。係咯，咁啊，一 set shooter 啦。好，係咪誓死追隨寶哥啊你？唔得，我牛你。推敲及推算，決意將推翻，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。就地目擊他，越走近越變差，事實在分岔，重重謎團連環事態，千種心理見解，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。未及目擊他，用實驗做推翻。沒漏洞偏差，仍能尋回混亂狀態。可分析去拆解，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？